最冇用嘅嘢其實最有用嘅嘢，佢係可以睇到你嘅健康嘅狀態㗎。好多人去完廁所咧，都唔會特登睇翻佢自己嚿屎係點樣嘅。我哋要睇佢色香味，唔好意思，顏色、形態、味道同埋你去嘅次數，咁樣咧你就會知道翻你個身體健康嘅狀況啦。第一個要睇嘅就係顏色，到底係咪朱古力味嘅屎，唔係朱古力色嘅屎，或者係黃色嘅屎，呢啲都係相對健康嘅。如果係綠色嘅便便都係唔太差，可能你食太多菜啦。咁仲有一啲啦，可能係黑色嘅，甚至紅色嘅，咁唔該你啦，可能睇睇醫生啦嚇，可能你身體有啲毛病嘅。第二啦，就係聞翻個味道啊！如果你好臭嘅話咧，你食咗好多超加工食物啊，或者食咗好多啲唔新鮮嘅嘢咧，就自然會特別臭噶啦嚇。第三就睇翻個形狀啦。如果你啲便便香蕉型咁樣嘅話咧，就十分之好啊。但係啦，如果你啲便便咧係硬嘅一粒粒嘅，咁呢個咧就可能你飲唔夠水啦，食唔夠纖維啦，甚至你唔夠油，就會有呢個情況噶咯。仲有一種就係屙爛嘅，咁你睇翻你食嘅嘢有啲咩問題啦？會唔會你腸道有任何炎症啦？咁你要好好地管理翻佢噶咯喎。第四啦，就要睇你去嘅次數啦。正常嚟講，你食幾多餐就應該屙幾多餐。但係啦，如果你唔係每日有大便，甚至係好似我咁樣一日7次嘅話咧，就要睇翻你個身體係咪有啲咩問題，要需要管理一下咯。你睇到啲便便係咪好冇用咧？最冇用嘅嘢其實最有用嘅嘢，佢係可以睇到你嘅健康嘅狀態㗎啦。Follow 我哋一齊帶起香港治未病養生文化。